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今個禮拜我哋學春天來了，我哋學咗兩個關於春天嘅字，我哋嚟認一認，學下點樣寫呢兩個字啦。首先第一個，呢一個係個花字。好，我哋攞隻魔法手指出嚟，邊邊邊。好，跟住顏色喎，彩虹嘅顏色由紅色開始，紅色環、橙色隻、黃色環、綠色隻、青色撇、藍色隻、紫色撇，最後粉紅色直環勾。呢一個係咩字啊？冇錯啦，係花字。好，咁我哋嚟再寫多一次咯喎。我哋今次喺正方形框框度寫嘅。我哋魔法手指邊邊邊。好，第一個我哋係紅色環直環直撇直撇，最後直環勾。呢一個係咩字啊？花我哋可以做兩個詞語。首先係我哋成日見到嘅一朵朵嘅花，我哋可以叫花兒。喺春天嘅時候，啲花會點啊？會開，係咪啊？會開花，非常好喎。個花字有啲難寫嘅，喺屋企繼續練習下。第二個字都有啲難寫嘅，呢個係個草字。好啦，又係跟彩虹嘅顏色一齊咯噃。我哋麻利紅色環、橙色直、黃色環、綠色直、青色直、藍色環直、深藍色環、紫色生埋去環、淺紫色環，最後粉紅色直，係咪有啲難啊？唔緊要，我哋再嚟寫多一次啊！喺個正方形框框度，用魔法手指嚟一齊寫咯噃。準備開始，環直環直直環直環環環直，呢一個就係草字啦。我哋平時見到嘅草係咩色㗎？冇錯，係綠色㗎。我哋有兩個詞語可以用個草字嚟做嘅。首先第一個，原來喺水裏面都有草㗎，我哋叫水草。水草就好似我哋平時食嘅紫菜啊，原來佢哋由水草嚟做成㗎。第二個，呢個男仔喺度踢波喎，佢喺邊度踢波啊？冇錯啦，佢喺草地度踢波，都有個草字㗎。好，今日我哋嘅字詞複習就去到呢度啦，喺屋企繼續努力試下寫唔寫到個草字同花字啦。我哋下堂再見啦，拜拜。